大家好啊！而家咧已經係2025年啊10月25號朝頭早11點14分啊嚇！咁啊，我家姐喺度整緊嘢咧，我哋睇下佢整緊咩先。睇下玲姐今日整乜餸？整緊啲咩？蘋果批。蘋果批嗱，蘋果批咧就個個都識整嘅。唔係，即係好多人都識整，我唔識整啦。嗱，我哋講講你用邊啲蘋果啊？人哋送嘅蘋果。人哋送嘅呢度係嘛？係咪呢兜啊？係啊。嗱，已經係用咗一半㗎啦，一大袋啊！邊個送咧？其實就係我哋隔離屋咧，其實咧喺呢個星期二係嘛？星期二下晝5點半咧，我哋即係我哋咧，就我家姐同埋阿 Patsy 咧就過去我哋對面屋啊，教佢整咩啊？魚翅瓜係咪？魚翅瓜煲。魚翅瓜煲。咁點解咧？就兩位英國人啊，一對夫婦嚟嘅，50幾來歲啦，我諗都。我哋唔知啦。我哋初嚟嘅時候咧，咪買啲禮物咧，就去探訪我哋嗰啲鄰居嘅。轉翻個鏡頭先啦，轉翻個鏡頭同大家傾下偈。嗱，咁我哋嗰次又識咗佢啦嚇，識咗佢之後咧，咁佢無端端有一日咧，就攞個魚翅瓜過嚟俾我哋，就話佢啲朋友啊，好似都係中國人嚟喎，種係咪？嗰種魚翅瓜，跟住就送俾佢，咁佢又唔識食，咁於是咧，咁佢就送俾我哋啦。咁我哋就咁不如我哋教你整啊，咁佢話好喎，咁樣。咁我哋嗰日咧，即係我家姐之後咧就整個魚翅瓜就拎過嚟俾佢食啦。咁佢就好中意咧，就我哋就話教你整。咁約下咧就約到即係呢個星期二咯啊！即係呢個星期二咧就係嗰日下晝咧就本嚟咧就我會過去嘅，本嚟都想話拍俾大家睇下即係真係第一次咧去本地人嘅朋友嘅屋企啊，即係教佢整中國菜啦，係咪？咁佢又好中意啦。但係嗰日咧就係我同阿華哥啊去寄呢個 Amazon 嗰件大貨品咧。咁我哋估唔到咁耐嘅嚇，咁就搞咗好耐咧，咁就趕唔切翻嚟，所以得我家姐同埋阿 Patsy 過去咧就教佢整。咁佢又好開心啦。咁不過就好可惜啦，本嚟咯，即係如果拍下嗰日咧，其實就幾好啊！啲歷史性時刻嘅真係，即係第一次去即係英國嘅朋友屋企教佢整中國菜式，其實幾有意義啊！都幾得意啊！都其實我好想拍，不過可惜啦，過咗。咁佢第二日咧，星期三咧就拎咗一大袋啲蘋果，佢好似話係自己種嘅，咁就一大袋咯。咁就拎過嚟咧，係啦，即係成件事就係咁樣啦啊！咁啊睇下下次再教佢整嘢嘅時候，再拍俾大家睇啦嚇。睇下佢肯唔肯上鏡咧，佢願意上鏡啦，佢願意上鏡就拍佢啦。如果唔願意上鏡就拍我哋啦嚇，整嘢啦嚇，就係咁樣啦嚇。咁而家就整緊就用緊佢送俾我哋嘅蘋果咧，整緊蘋果批啦嚇。我哋再望一望。好啦，家姐而家係切緊啦嚇。咁呢對夫婦咧叫做阿 Bob 同埋阿 Pat 啊。多謝阿 Bob 同埋阿 Pat 啊。你哋嘅蘋果啊喺呢度啊，浮沉緊喺水入邊，而家係切緊，好快有得食噶啦，係咪？好啦，等家姐整好咗之後，再俾大家睇下嗰個整完之後嘅成品係點樣嘅。OK， 好，一陣見。跟泰山自廚啊！
哦，一轉眼，阿玲姐已經煮好咗呢個蘋果批嘅餡啊！頭先都冇拍添。可以補充嘅。有啲咩補充啊？玲姐有咩補充？其實咧整蘋果批嘅蘋果咧最好就綠色嘅青蘋果。因為佢酸。就好啲嘅，但係因為呢個係人哋俾我哋嘅呢個做Pink Lady 自己種嘅 Pink Lady， 佢唔係好酸，所以如果你屋企即係買唔到青蘋果唔緊要㗎，你可以買呢啲即係又唔係好甜，因為佢就唔係好甜嘅，佢帶少少酸啦，唔夠酸唔緊要，有補救嘅。即係蘋果批係要加檸檬汁。加檸檬汁，即係蘋果批係要酸嘅。係啦，酸嘅蘋果煮出嚟嘅整個蘋果批又好食，同埋咧。即係唔係反而唔係買啲甜嘅蘋果。千祈冇買甜嘅，同埋咧佢呢啲蘋果咧腍唔爽啊！因為青蘋果爽啊，啱煮。如果你買呢啲咁腍嘅蘋果，你唔好煮咁耐咯，煮得即係時間短啲。總之你發覺佢腍啦，你就識就夠啦，時間冇太耐得㗎。OK。其實蘋果乜蘋果都得嘅，不過最好嘅就係青蘋果。咁啊。OK， 好啦，咁我等食啦，要幾耐到啊？未知㗎，要攤凍先至包完先焗嘅。OK。好啦。好啦，陣間食嘅時候再拍俾大家睇。哇！整完啦，望一望先。蘋果批。第一次用呢個盤啊！第一次用呢個盤啊，已經裝盒添喎，裝盒送禮，送俾人啊！我哋都未食，都未知味道點樣。2000 years later， 哇！開食啦！睇樣幾靚仔，靚仔。加埋雪糕，喂，食下先。蘋果批加雪糕，哇，食下先。食一啖蘋果批先嚇。軟腍腍，酸地，好開胃。中意食新鮮啊，fresh 啲啊，酸地嘅咧，咁啊好正啦！你加埋個雪糕，睇個撞擊啊，個 combination 點啊嚇？阿 B 想食，阿 B 食唔食啊？嚟食。落多啲雪糕先得。哇！有蘋果酸，有雪糕甜。家姐覺得點啊？係咪個口感好豐富咯？唔同嘅層次啊！好食啊！大家整嚟食啦〜好啦，其實咧今日咧已經係2025年10月28號星期二應該時間下晝2點半啦嚇，咁我啱先試食俾大家即係知道下嗰個蘋果批嘅味道嚇。因為咧今日咧都諗住咧拎一啲蘋果批過去對面俾鄰居因為佢哋俾嗰啲蘋果我哋啊嘛。整咗啲蘋果批，即係禮尚往來啦俾人哋食下。好，咁而家拎過去轉頭再傾。就係呢一盒啦，因為咧對面係一對夫婦嘅啫，所以我哋裝4個，拎過嚟俾佢哋食。好 ，let's go。
好啦，中醫咧就唔係中醫，係都係中醫嘅，因為我頭先去咗一次咧，佢唔喺屋企，跟住我再WhatsApp 佢咧，原來佢就啱放工翻嚟，咁就等佢翻嚟之後，我再拎過去俾佢啦。咁佢好開心啊！我同佢講喂，其實咧我哋即係班門弄斧嘅啫，你應該即係local 啊嘛，係咪？應該係好成日整蘋果批噶啦。咁你應該好叻嘅，不過我哋心意嚟嘅，因為你又送蘋果俾我哋，我哋又整即係當係多謝你啦。咁佢話唔係啊，我唔係好叻嘅喎。誒咁犀利，咁話咦，下次可以教佢。咁佢話好多謝我哋啦嚇。咁我哋一陣下午茶，兩公我就會嘆啦嚇。咁我覺得幾好啦，係咪？即係所以你喺英國，有時候你踏前一步，其實我哋俾咗10家人禮物啦。咁唔係好多間咧，成日有 contact 嘅，講真。咁有啲咧就成日 contact 啦。咁10家都係好關係，但係你成日 contact 咧，未必係成日都有10家。但係你始終喺入邊咧，可能揾一啲即係會成日 contact 嘅咯嚇，即係咁有個好好嘅鄰里關係咯，係嘛？即係幾開心啊！只要踏前一步咁我哋就會總係能夠建立個好關係嘅係啦。就係咁樣啦分享有少少，即係我覺得幾得意啦，幾開心嘅。其實咁樣嘅一個關係同隔離咁啊祝大家都係喺英國都係能夠有一個好開心嘅生活咧。OK， 好，分享到呢度咧，拜拜。